山濕蚊埋組合，將票拎手心練到出汗。潮隊前面阿叔講天意，話夢見自己係4號電單車撞銀。隔離大哥話認圈，話到網址都讀唔用。佢話個號碼係狗仔出世嗰朝早個天色。我望住自己將人年頭花錢，深入連開寫窮銀。後無口當拜拜，後碼越追越現，轉咗個圈又返原點。曾經信啲夢啱啱開頭好甜，尾段全變苦念。就算落晒後碼，信晒風水師科預言，最後先死心認清楚個中獎後碼，從頭到尾都冇你份。鍾意飲奶茶叫少糖，唯獨唔識控制住幻想。有人問我夢想係咩，我話散盞到很收縮唔在意，但裝彩票次次都話你差啲運，還嚟只係幫支篇又舊又短新聞，頭獎揾全300萬，即刻又衝去還後碼，後碼越買越衰，信咗命運反而失咗自己，一出搏命夜晚望天，以為天空有提示俾你，命運電話冇響過，中獎從來冇你份。你望下鏡眼個號碼，其實早寫咗你塊面。把間一落片咗1983，我出世嗰年睇下轉月串文灣，你出世輾轉到財啦，轉工啊大佬實在啲。後碼再多都係命，真中獎係很認命嗰種人，張彩票係為證，但你裝身份證先係你真正嘅身份。嘥貨對面緊要，唔好發夢發到周晒雲，落馬前運清楚自己，相中嘅係錢定係叫可以行出街嘅路，唔使俾人